韓國嗰啲咧，你食辛辣麵嗰啲咧，佢會好熱嘅。呢個咧佢會冇咁熱，因為佢做咗一個設計咧，就係一個中空嘅，所以佢傳熱係冇咁快嘅。靚嘅不鏽鋼係意大利品牌，佢仲有一個包裝袋嘅。咁我哋而家拆咗個包裝袋，係啦，咁係安全無毒啦，唔需要擔心嘅。跟住316嘅不鏽鋼嚟嘅，23cm，真係大人細路都可以用到噶啦，係品牌貨，係專櫃貨。你可以睇下買幾多套啦，我會買3-4套嘅。因為我真係揀咗好耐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擔心屋企人健康嗰個問題。嗱，聽下啲聲真係好聽。佢唔係好重，所以佢做咗個中空，所以唔怪得知。我開頭唔知係中空嚟噶，因為韓國嗰啲咧係極辣嘴啦，同埋好細隻，同埋超級重，因為佢係實心嘅。唔怪之佢辣嘴啊，直情唔可以食嗰啲辣豬肉飯啦、泡菜豬肉飯啦。咁呢個，所以我一見到我就中意。佢一包咧就一定係一樣嘅，一係就圓頭，一係就正方頭。但係我哋今次係會隨機出嘅，但係佢會盡量咧全圓就全圓。但係全正方就會全正方，咁因為呢個係直播優惠價。